各位馬迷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 Ken。聽日咧搏殺場次就揀咗第四場呢個嘅4班千二，間睇啦，紅愛社頂頭大熱4.4獨贏2.0位置，同隻比特星又不相伯仲嘅，咁啊4.6倍啦。另外就去到第三日都係跑得唔錯嘅多多號碼就5.3倍。另外兩隻半熱有成5-6隻嘅半冷，另外都係冷門啦。標題話俾你聽有日半冷呢，為咗今場轉場去搏殺，又未必話要落5班嘅，可能呢一場呢就見真章啦。到底係邊隻嘅半冷，咁一陣再同大家講。即係孖 T 6幻彩，即係6部最有多寶嘅，有孖 T 呢，睇下啦，就喺呢個第一號孖 T 有35萬嘅多寶，總獎金有400萬。另外啦，仲有一後嘅孖 T 亦都總獎金400萬。大家可以喺兩後嘅孖 T 又玩多啲啦。六寶獎亦都有多寶嘅，單月仲有成500萬咁多。呢個呢啲熱門都應該幾有實力嘅，咁不過大家都要諗清楚啲啦。大家可以玩多啲呢兩個彩池。好啦，咁一如既往啦，先同大家講呢個嘅搏殺場次，後邊再同大家講到咩練馬獅王騎獅王值得買。練馬獅王呢有啲嘅20幾倍呢，其實我覺得有啲機會嘅。咁後邊再同大家講到底邊啲嘅練馬師啦。好，咁講翻呢場搏殺場次先。亦都係俾射貼士大家，同埋一熱兩隻嘅半熱，同埋一隻嘅半冷門。第一隻熱門呢就揀翻6號嘅比特星。比特星上次都係潘頓騎，咁俾翻片段大家睇。嗰場呢嘅幸運星球話好似完全唔知係即係一開波已經彈嚟晒大家啦。咁又呢隻比特星就跟係第二位嘅黃衫紫格仔呢隻。咁大家呢其實都唔需要睇第一隻噶啦，因為嗰隻完全係唔同晒，隻馬好中意，好想跑。比特星其實喺最後200其實即係都叫捱到啦。如果即係冇第一隻嘅話呢，其實佢都算係都幾輕鬆。咁其實都彈得實後邊啲馬。咁聽日呢，即係都唔使對住呢啲幸運星球啲咁超嘅馬啦。對翻啲普通啲嘅4班。潘頓就冇喺手上面，咁當然啦，潘頓上次都跑第2翻嚟，今次應該有更加有信心嘅。間睇個飛數都知啦，個飛數亦都有追捧4.6獨贏。我覺得呢隻馬呢，聽日好大機會都係試準，而且呢，佢嘅賽前都準備充足又試咗一次1200嘅泥閘。我呢度寫啦，起步一般，直路走勢含蓄。當然啦，唔需要話點樣用力，佢係慢慢呢順住咁走。預備聽日正賽先真真正正去馬，咁其實都幾好嘅呢啲都。所以呢，聽日我覺得比特星我話大家可以試下做膽啦，買 win 都 OK 嘅，我覺得。另外兩隻熱門都唔揀啦。好，紅愛社。上次就有跑一般嘅，跑呢個沙田1200米，雖然係外檔啫，又唔算話威脅性好大，成場都攞出去跑。但係你講真啦，追極都唔係話太多其實威脅到前面嗰啲咩中城名區等等嘅。咁唔知點解今次點解咁熱啦？有好可能呢，就係近排嗰次試閘試得好唔錯，佢個試閘係贏埋添嘅，試呢個沙田1200嚟，200稍俾提示終點奪冠贏到光年城牆添。但係呢，就用咗斷力啦，呢啲咁嘅試閘其實冇乜必要去贏，我覺得就所以聽日呢，我寧願放咗佢先啦。另外嘅多多號碼都冇揀到。金城江就一直咁摸實，上次呢就爆冷跑第2，真係完全走咗光嘅呢啲馬。上次呢就輸俾隻福星小子，
我多多好馬其實都喺一個好後，然後喺入邊慢慢等位攝上嚟，即係喺入邊慳晒位啊，咁啊或者其他馬唔夠實力啊，或者跑錯咗啊，咁樣先俾佢偷到雞。今次咧個飛數就完全唔同晒啦，不過有一檔搭夠有5.3，即係冇好多。不過好多時呢啲馬就話講下次咧都係唔會點去買，即係好多次都係咁。呢啲係定律嚟嘅，好似即係通常啦，雖然又唔可以劃死，但係我覺得通常再講嘅馬下一場嘅表現都唔係話太好嘅，所以我覺得多多好馬咧，即使聽日俾佢一檔都好，我聽日反而想放咗佢先。咁喺度半熱門啦，第一隻啦，巴比王要揀翻嘅。上次其實奧爾文接手咧，確實真係都好唔錯，非常之主動，一開波已經爆上前面。當然最後冇計啦，噏上噏落輸咗俾佢團結勇士。但係以上次咁重磅嘅都可以交出咁嘅成績嚟講咧，真係都實屬唔易。聽日當然亦都係好難，即係頂磅加135磅，即係頂磅加外檔，難度又更加高啲啦。但係我呢隻馬咧，即係3班落嚟，即係3班都有賽值。我落到嚟呢啲嘅4班對呢啲冇咁窄、冇咁勁嘅馬咧，其實佢都有啲優勢。不過上次輸個頭啫，咁啊咩重量磅，我覺得都唔係話太大嘅問題嚟嘅。咁聽日我估到佢都好大機會爆上前面，亦都好有機會咧上翻3班。所以聽日我覺得都可以繼續追捧嘅呢隻嘅巴比王。喂，大家可以試下買飛啦、楞腳啦，係咯。好啦，咁就另外運來5寶都係揀翻嘅。呢隻馬咧，即係想落大飛嘅，最後去到今季都有啲成績嘅，即係呢個谷草千兒跑到第3，咁佢都係後勁殺一段俾你睇噶啦。不過上次千兒嚟就即係只可以話係冇乜參考價值，因為成程都喺後邊。第一隻馬咧，其實佢都係一啲嘅形勢馬，即係形勢好嘅話，即係有一段俾你睇；冇嘅話就算啦。咁聽日我即係都係諗住搏佢啲形勢啊。咁啊，聽日就5檔啦，輝仔繼續騎，咁呢啲都係騎慣騎熟。咁隻馬至少佢喺谷草千兒上季係贏咗2場，佢係可以留後又得，居前又得，即係佢嘅跑法係非常之彈性嘅。我聽日喺5檔嚟講，我覺得都可以擺翻上居中，其實更加之容易跑。當然啦，輝記同佢真係非常之夾檔，所以我聽日呢啲馬咧都需要追捧嘅。咁家陣見到8.6獨贏2.1位置，都係幕後有啲信心啦。所以我啲馬咧都可以楞腳就 OK 啦。咁啊買 win 我覺得再揀冷少少啲添。咁我去到半冷馬啦，就想試下咧12號嘅快樂高球。呢隻馬好耐都冇贏過啦，前季又贏咗3年1400，之後贏咗之後上咗即係係咁升咗60分之後，今季咧係咁不斷咁減到加緊43分，咁其實上一次又開始接近翻少少啦。上一次係跑呢個沙田1000嘅，咁佢就喺入邊走，個走勢都幾唔錯啊。咁又喺呢個居中嘅位置啦，咁啊翻到嚟最後200號，其實即係當然前面嗰啲咩手機標勁或者飛來閃嘢都比較超班，但係佢同宜昌光輝其實差唔遠，所以嚟講咧呢隻馬佢即係可能去到依家輕磅啦，或者其實已經減9分，開始要重新再 turn on 翻。我覺得佢今次嚟谷草咧係確實係有啲新鮮感嘅。雖然呢隻馬谷草嘅經驗又唔算話好多，但我覺得俾你轉下場地，其實可能有啲即係有啲唔錯嘅成績俾大家睇。我
班特禮咧話今次繼續摸實喎，三檔其實亦都係一個幾唔錯嘅檔位。咁依家幕後飛賽都有啦，11倍。我覺得聽日呢隻馬係有機會爆冷贏出添嘅。11倍4.4位置，我都覺得值得搏啊！大家揾翻佢棱腳都係 OK 嘅。咁另外啲半冷都唔揀啦，烽火猴王都幾失望嘅，即係跑8場嚟講70分，咁而家得個54分，暫時都未見到有任何嘅接近。我覺得呢馬可能係有嘅，但可能真係要再近翻少少然後再諗啦。咁啊，今次再放咗佢先啦。另外有文明福星冇揀到，今季跑1200係 OK 嘅，跑一次，但係上兩仗咧確實強差人意，即係擺喺張前面，你轉咗彎影都冇咗型。可能隻馬咧，即係有少少厭戰啦，因為中間亦都谷咗一段時間，可能呢啲馬亦都要放下少少分，然後再谷都唔出奇嘅。所以今場咧都係觀望住先啦。另外一隻嘅眼健康都冇揀到，次次都大冷門，上次跑谷草咧都算係稍為有啲追勢啦。咁喺入邊慢慢攝上嚟，咁呢啲買入邊啦，慢慢攝到佢翻嚟都係輸4個幾馬位。咁當然啦，呢啲馬我覺得係開始有噶啦，但係咧應該都未有三甲嘅機會住，所以我覺得呢暫時都係叫等一等先，分鐘咧落翻5班都即刻嚼都唔出奇。咁4班嚟講，暫時都係難少少。好啦，咁就聽日嘅 tips 就咁多啦。咁鍾意我哋初心搏殺組頻道朋友咧，記得撳訂閱掣，訂閱我哋嘅頻道。咁呢場有啲冷門又冇分析到嘅，咁你覺得呢啲冷門有機會嘅話咧，不妨喺下邊留言，亦都可以同大家一齊去交流下嘅。介公教上一次我線上課程入邊有條恆常人生公式，點樣推導出嚟，同埋一啲3T 嘅數據。入邊咧簡易制式係由3T 一啲嘅數據提煉而成嘅，令到你揀馬更加之快捷方便啦。呢個簡易制式可以套用喺變化賽池固定賽池，甚至係海外賽事都得嘅。入邊亦都有好多嘅實戰案例，教大家點樣用呢個簡易制式去買馬。有興趣嘅朋友到我哋嘅網站去報名參加。好啦，講下聽日嘅騎師王練馬師王先。練馬師王聽日頂頭大熱就無偉傑，蔡約翰都好熱，但係確實為咗呢手馬咧，即係好多都係啲 pace 底嘅嘛，又好似好難贏。聽日如果你話俾我搏下嘅話，即係覺得羅富全點解會咁冷咧？其實我都幾中意啦，活力、精神、量步、情緒表呢啲其實都幾 OK 嘅。快樂高球有心意，都可能有啲小 pace。我覺得25倍羅富全，大家都可以考慮一下。咁另外一個就係仲更加冷嘅其他25倍嘅亦都係。葉楚航出嚟出3隻嘅都有啲機會噶。咁另外黎超星都唔係水得去邊啦，分鐘都有啲嘢睇嘅。聽日都，所以聽日我覺得其他大家千祈唔好抹死，分鐘可能聽日就係打一個其他出嚟，大家 O 晒嘴。咁大家諗一諗啦，即係10同21大家可以買雙買嘅。咁騎師王方面騎師王咧，聽日1.45嘅潘頓好似嚼緊咁樣，我都覺得佢機率都確實都幾大下啦。不過如果你話即係要搏一搏嘅話咧，即係少分頭，我覺得唯有即係打周俊樂嘅啫。當然啦，3隻嘅熱門都好關鍵啦，楚科群英、品德寶寶、東來欣賞焦點都係一個唔好睇小嘅嘛。咁10倍嚟講，我覺得直播咗點都好過潘頓嘅。咁如果你話再買呢一個嘅話咧，即係艾少禮都可以考慮下嘅。
咁啊，聽日後邊嗰三隻都幾犀利。咁對於啲買二三咧，確實要等下一啊潘頓啊失盡。不過雙買嚟講，你自己即係點都覺得點都有路食個1號嘅。好啦，咁啊，聽日嘅 tips 咁多啦，咁啊，祝各位聽贏多啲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